到盧口岸咧必食嘅大排檔。唔錯啊呢個。聽聞咧喺深圳盧口岸金光華對邊啦開咗一間超火嘅大排檔，咁個 taste 都可以叫大排檔。咁我依家帶大家一齊睇下裏邊個環境係點樣先。門口入嚟咧就會有個好大嘅海鮮切啦，品種都幾多下嘅。呢條紅龍咧個頭咧都好大啊！佢哋呢個酒水區咧個裝修咧同酒吧嘅風格咧差唔多。呢度咧就係港星嘅合影場啦。佢哋呢度嘅菜式咧都幾豐富下嘅，而且菜式嘅選擇性咧都比較多。睇鑊氣十足，呢個鱔肉咧超大嚿啊！我依家嚟試下佢哋個味道係點樣先。試得出咧，佢咧同其他啲啫啫嘅醬香味咧唔一樣嘅，而且咧鹹香入味啦，超彈牙，唔錯呢個。又到我食雞嘅時候啦，嚟我睇下佢哋個水晶雞個味道點樣先，試翻一啖。唔錯啊呢個。呢個咧就係佢哋嘅寧香太汁螺，試下啦。我睇下，你睇呢個係呢個檸檬葉啦，而且咧佢哋個蝦背咧仲開埋添啊，而且咧佢哋嘅蝦線咧都處理非常乾淨嘅。我試下個口感係如何先。口感唔錯啊，超鹹啦，同埋咧佢啲汁咧都比較酸甜爽辣嘅，唔錯呢個值得推薦啦呢個。聽聞咧呢個係佢哋招牌菜金不換牛仔骨啦，加埋個金不換咧個味咧好似食起身會比較特別喎。咁我依家試下睇下先。呢個啫啫醬香味咧，其實咧食起身咧，佢有帶咗少少香草味嘅奶香味啦。其實食起身個口感都比較嫩口啊，呢個唔錯，值得推薦呢一個。我啱先入嚟嘅時候咧，見翻佢哋嘅餐牌上邊咧有刺身拼盤啦，我就依家睇下有三文魚啦，同埋魚腩啦，同埋吞拿魚啦，同埋鵝肝。咁我依家咧就幫大家試下個三文魚嘅味道係點樣先。你哋睇大排檔都有呢啲品質喎，睇下文佬，我依家幫大家試一啖先。真係唔錯，呢個 OK，值得推薦，大家點呢個。呢間店咧就喺金光華對面啦，而且咧離盧口岸咧都比較近啦，交通方便啦，食材新鮮，服務都唔錯啊，而且咧仲24小時營業添，可以同中意食粵菜嘅朋友咧一齊嚟試下㗎。